早兩日發現咗一間好好嘅鋪頭喺卓越中心嘅北區，就係呢一間叫話梅。最近做緊一個活動，搜羅咗全世界嘅護膚品同埋美妝品。話梅係一間咩鋪頭呢？其實佢係一間網紅店嚟嘅，跟住喺全中國呢，越開越多分店。中出名一樣呢，就係佢有好多大牌子嘅試用裝同埋旅行裝。咁樣有咩好呢？就可以等你試下個護膚品到底適唔適合你。話晒嗰啲大牌子可能都係好貴嘅，買完就唔會浪費啊嘛。另外一樣出名嘅呢，就係佢環境係好啱打卡，跟住有陣時喺上海嗰啲大少少嘅就會有啲 event 搞咁樣。不過深圳嗰間就偏細少少。幾多外國人會過去行，可以實現大牌自由啊！咁到底深圳呢間買到啲咩產品呢？的確同國內其他美妝百貨有啲唔同，都係一啲我哋熟悉嘅大品牌，同埋呢一啲好實用嘅醫學護膚品牌。畫面見到有華倫天奴啊、阿瑪尼啊、YSL 啊等等嘅大品牌化妝品，仲有好多唔同唇膏嘅色號啊，可以一路行一路教男朋友點分，順便叫佢買俾你。不過網上面對呢間鋪頭嘅傳言都有好多，去到最尾呢，我會講下啲購買注意嘅事項。黃色價錢貼紙呢，就係優惠得比較多。開始見到啲實用嘅小品啊，呢啲潤唇膏幾好用。咁植村秀呢個系列嘅卸妝油又係好好用啦，男仔都可以買去捽黑頭。買完問下 AI 點用。接住落嚟，我哋一齊行啦！我影晒成間鋪啦。大品牌嘅一啲爽膚水同埋精華水，啲大護膚品牌嘅晚霜啦，旅行裝洗面奶。佢所有產品後面都有貼一個中文說明，我覺得咁樣幾好嘅，因為全個世界有唔同嘅語文，未必樣樣睇得明。細支嘅爽膚水好啱油性皮膚用。旅行裝防曬啦，其實都有啲中 size 嘅。Kiehl's 呢個泥膜呢，我都買咗個旅行裝，因為泥膜其實成日都用唔晒。呢度絕對可以滿足購買慾，我諗冇人會帶走嘢。你好似買咗好多好嘢咁，但係唔係用咗好多錢。最近消費滿，又有福袋送。一大堆精華水啦，仲有呢啲好常見嘅保濕水。入邊都有啲係旅行裝嘅乳液嚟嘅，仲有精華液啦。眼霜啦，呢度補充第一個注意嘅事項啦。其實呢，佢呢度買嘅試用裝，可能你分分鐘幾啱加埋，個價錢係平過你買一啱嘅，一啱原裝嘅含量。有啲呢就調翻轉嘅，所以你要自己加下價。有啲身體沖涼嘅磨砂啦，
神仙水，啱啱都見到世子莊，大部分人都好熟悉嘅護膚品啊，修麗可嘅都好齊全。當然，國內口碑好嘅護膚品呢度都有。韓國 Olivia 有嘅，呢度都有啲。唔同種類嘅面膜啦。身體嘅 lotion 同埋護手霜都有，知名嘅沐浴露同埋洗頭水咯，仲有啲護髮嘅產品，真係好多好 Q 嘅試用裝，係買盲盒嘅心態過去呢，好似尋寶咁幾開心。講到呢樣又有另一個注意嘅地方想講，其實話梅係有網店嘅，你關注咗佢個微信呢，可以入到佢小程式。不過呢，呢個就係我其中一個想講嘅注意地方，因為好多人話其實佢會買到一啲差唔多過期嘅產品，所以我都係建議大家喺網店見到之後去實體鋪度買。或者先喺微信嗰度幫手問下有冇貨，或者冇就叫佢訂，之後去實體鋪度攞。咁你可以睇清楚到底個日期有冇過期啊嘛。因為有啲人都講話點解可以有咁多旅行裝、試用裝？呢個都衍生佢另一個品牌嘅問題。有人話佢有假貨。我覺得咁樣嘅可能性就唔高嘅，因為其實佢同其他網店嘅做法一樣，都係做一個採購嘅角色。其實淘寶都有好多同款㗎，你都會見到淘寶賣呢啲試用裝同埋旅行裝。咁普遍話梅個價有啲都係比網上面賣得貴少少。咁點解我都會幫襯呢？因為始終佢係一間好着實咁樣開咗唔同分店嘅大公司。唔係大集團，所以俾人質疑係正常嘅。但係總比起嗰啲連商業登記或者連實體鋪都冇嘅採購店、網紅店、網店嚟得更加安心咯。再者就係喺網上既然都買到呢啲產品嘅時候，就證明其實國內呢好多大美妝品牌或者醫美品牌願意係賣呢啲類型嘅產品，甚至乎其實喺嗰啲大品牌專櫃其實都有旅行裝賣。咁點解啲大品牌會俾啲試用裝話梅分銷呢？呢個就係大家要留意生產同過期日嘅原因啦。我前後去咗2日，因為第2日呢想補買少少嘢，順便將最尾嗰啲位再影得清楚少少，重複呢大家可以唔使睇。其實啱啱嗰度都有拍低有呢啲香水嘅細裝啊咁樣，我又覺得係一啲好嘅送禮選擇。因為唔同場合或者唔同嘅衣着穿搭，其實都適合唔同嘅香水味㗎嘛。
送禮呢都有呢啲禮盒裝。出面五一黃金週都有啲 booth 啊，同埋小攤檔。我最後自己第二日就走去補買呢啲 Kiehl's 呢個喺極地都用得嘅保濕凝露，真係好正，膚感好好，控油鎖水，好少保濕嘢係控埋油，同埋咁細啱呢，可以方便晏晝出去印一印又再補下。超級啱油性皮膚用，希望大家多一個週末假期嘅好去處啦！鍾意我嘅影片，麻煩大家俾我 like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啊！我會不定期出片啊！